今日食飯47蚊，你哋話抵唔抵咧？但係一碗咁細碗嘅羊腩，佢係30蚊喎。等陣要試下究竟值唔值呢個價錢。聽講冇得拖，今日咧就帶大家去到北京路去食一間已經開咗好多年嘅粉麵店啊！聽講佢哋屋企仲有最愛嘅牛三星添啊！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往呢條路一直行，大家見到有個消防局對面呢個位置就到啦。到步！中午飯時間都唔算多人呢度，但入到嚟一陣係嗰啲咁嘅羊腩味道。佢哋屋企嘅菜牌嘅，啲價錢咧向北京路，大家覺得點？哇，超級肚餓啊！牛三星河終於上啦，仲點咗個羊腩。聽講羊腩都係佢哋呢度嘅招牌，但係一碗咁細碗嘅羊腩，佢係30蚊喎。等陣要試下究竟值唔值呢個價錢。終於開餐啦，嗱，俾你哋食先啦。三星好新鮮，冇任何內臟嗰種咁嘅騷味，而且佢淥嘅嗰個時間啱啱好，唔會覺得好柴，好香啊！哇！我真係覺得如果你肚餓嚟翻一碗咁嘅三星，咩叫醫肚啊？食三星點可以少得呢啲白蘿蔔？然之後到佢哋呢個招牌羊腩，聽講佢哋喺個評論區入邊好多人都喺度吹呢個羊腩，好似真係好掂。羊腩超級入味啊！而且你哋睇佢啲皮，每一塊都係有皮同筋夾住一嚿肉，我覺得老細揀料揀得非常之靚。而且我啖食落去啲羊嘅羊脂羊油喺你個嘴入邊係啷住，食得辣嘅記得落翻少少辣椒。攞嚟點牛三星會有妙不可言嘅功效。你飯完咗羊腩入邊啲汁，千祈唔好浪費，我決定要倒晒落去。啲河粉咧吸埋啲羊腩汁嘅味道，仲正啊！真係呢個羊腩漸漸脆包啦，真係連呢碗湯都唔想放過。呢次真冇得拖啦，下次再會。